Hello，大家好。如果大家有腰痛嘅問題，或者醫生話咧你要強化翻個腰部咧，通常都會做以下嘅動作，就係一個橋式。我哋練翻好兩邊 pat pat 嘅肌肉，令到個腰椎咧佢唔會代償咁多，即係借力咁多。咁呢個動作非常之簡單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就用條彈力帶，係啦，彈力圈套喺個膝蓋嘅上方。如果冇彈力圈咧，就咁做咧，其實都可以嘅。咁有個彈力圈有個阻力咧，變咗你練嗰個 pat pat 嘅肌肉咧，就更加好啦。咁好，我哋先瞓低。瞓咗喺度之後咧，兩隻腳咧就同我哋個盤骨咁闊嘅。腳掌唔好行得太前，腳掌行得太前咧就會用咗咧大腿後嘅肌肉噶啦。咁所以我哋咧腳掌褪翻後少少。好啦 ，OK， 跟住下巴指向胸口啦，吸啖氣。呼氣嘅時候咧，收緊兩邊 pat pat 嘅肌肉，將個盤骨向上啦。好，我哋5秒啦，1、2、3、4、5，將兩邊 pat pat 嘅肌肉夾實就得噶啦。如果你覺得個膝蓋咧受壓咧，睇一睇自己隻腳咧會唔會行得入得滯？行得入得滯咧，膝頭會前過腳趾先嘅。咁你行翻前少少，係啦。令到個 pat pat 個肌肉咧用得到就可以噶啦。OK， 跟住吸氣啦。呼氣嘅時候夾實 pat pat 落，1、2、3、4、5，上落 pat pat 都要收緊嘅。好，呼氣2、2、3、4、5，係啦，夾實就得噶啦，唔好用個腰骨力拱佢上去喎。跟住吸氣啦，呼氣夾實個 pat pat 落，2、2、3、4、5。OK， 咁我哋咧上落咧就維持一下。咁你可以初咧試下做8至10下，睇下得唔得先。咁如果 OK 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咧一 set 做15至20下都係得嘅。咁我就建議大家咧可以咧日日做都好嘢嘅。練翻好個 pat pat，減輕腰椎嘅受壓，腰痛就少好多噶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